大家好，又係我 Nelson 啊！今次帶大家嚟到泰國 Victoria 嘅工廠。大家好啊，又係我 Nelson 啊！咁我哋咧而家就啱啱 check in 完，咁我而家就去緊我哋嘅酒店房啊！嚟緊呢幾日開會咧，都會喺呢度住嘅。帶大家入去睇下先。咁咧，一入到嚟咧，我哋就已經發現喺床上面咧有 Victoria 幫我哋準備嘅一啲物資啦。咁呢度睇到有我嘅名牌咧 Nelson 啦。咁我哋就係參加呢個 APEC 嘅 Distributor Meeting 嘅，咁就喺泰國曼谷嘅。咁呢度有一封 Welcome Letter 啦，然後仲有一個 Polo shirt 啦。咁希望我哋聽日着嘅時候就唔會好似Victoria 工廠嘅員工服咁啦，因為聽日都會有個環節係去參加工廠嘅。咁仲有下邊就有一個 Victoria 嘅背囊啦。今日第一日我哋就朝早到啦，所以晏晝其實係冇行程嘅。我哋就香港8點機飛，跟住就11點到呢個曼谷啦。咁晏晝咧就冇行程冇會開嘅，咁淨係夜晚有個 welcome dinner 啫。咁我而家就喺陽台啊，咁呢出邊環境都幾靚。咁當然唔少得新產品嘅介紹啦，咁可能好多嘢咧，我而家都唔可以同大家講住啦。但係佢一 launch 嘅時候咧，我就會帶俾大家㗎啦。以我所知咧，就應該係我哋喺環法咧呢個冠軍車隊上面咧，TT 賽嗰日咧見到個車手所用嗰一條咧，我哋都應該會有機會睇到嘅。咁呢次咧就會係我哋第一次參加呢個 Victoria 嘅 Distributor Meeting 啦。咁之前因為疫情嘅原因咧，咁就飛唔到嚟泰國去參加啦，淨係可以 Zoom 咁樣同工廠去見面，去有 meeting 啦。咁聽日咧，我哋就會去參觀埋佢哋嘅工廠嘅。咁 Victoria 就係有自己嘅工廠啦，佢啲呔都係自己生產啦。咁都非常之興奮啦，可以睇到點樣由一個原材料去製造成一條呔啦。然後當然就會唔少得而家非常之流行嘅 Corsair Pro 同埋 Corsair Pro Control 啦。咁希望我去到嘅時候可以影到多啲嘢俾大家睇啦。咁而家同大家一齊睇埋Victoria 為我哋準備嘅一啲小禮物。呢個係佢哋嘅 Polo shirt 啦，有 Victoria logo 嘅。佢喺側邊喺側邊又有一個 Victoria 字嘅。聽日我就會着住呢件去開會㗎啦。呢個 Victoria 嘅背囊啦，quality 都非常之靚喎，應該係啲防潑水嘅一啲物料嚟嘅。咁有 Victoria 啦，跟住佢哋嘅 slogan 啦，The Riot Hat 喺後邊有睇到 Victoria 同埋 The Riot Hat。咁我諗我都要開始將啲嘢執落去。咁我聽日開會嘅時候都會用呢個背囊啦。而家出到嚟大堂 lobby 啊，酒店大堂，我哋一睇咧，頭先一坐出嚟嘅時候就已經見到好多 Victoria 嘅旗，跟住我哋而家行入去喺 check in 嘅位置隔離咧，就已經有呢個 Victoria 嘅 Elijah 啦 ，Victoria welcomes you。早晨啊，而家係而家幾點啊？而家7點半啊 ，Day 2。咁我哋換咗 Victoria 尋日送嘅 Polo 啦，咁我又孭咗佢送嘅背囊啦。咁而家就去緊食早餐。咁我哋食完早餐咧，後邊呢度有呢幾日嘅 schedule。食完早餐就會坐車去佢嘅工廠，咁就開會啦。我哋酒店去工廠應該都要成粒鐘，咁所以我哋到咗工廠嘅時候再為大家介紹啦。
而家食緊飯，食緊晏。喺個室隔離。咁啊，而家我哋分咗組咧，去做呢個 Airliner Challenge，咁就鬥快同其他組咧去裝呢個 Airliner，然後喺出邊要踩個圈，翻嚟然後再插翻呢個 Airliner，咁最快嗰一組就贏咯。我都係第一次裝，第一次玩。咁啊，唔知你知唔知其實 Victoria 之前都有出過 link 嘅，不過咧佢哋就冇再出啦。咁我啱啱裝完，我哋嘅 teammate 咧就而家要兜一個圈。咁咧佢一踩翻嚟咧，我哋就要開始插翻佢。咁我哋啱啱係贏咗呢場比賽嘅，咁啊做最快嘅一隊。Good job. Nice. 咁啊，我哋啱啱贏咗，咁啊佢就話會有啲獎品啊，我就唔知咩獎品，不過都幾好玩。咁啊，頭先我哋就係鬥快裝條呔喺對 link 度，跟住然後出去踩個圈，然後再鬥快翻嚟，再將佢拆翻開。咁啊，贏嘅人咧就係有呢件 Victoria 嘅 T-shirt。咁啊，我都贏咗一件 T-shirt 啦，就係綠色嘅 Victoria 嘅 Airliner T-shirt，咁啊同佢哋嘅 Airliner 嘅顏色係一樣嘅。Yeah， 我哋嘅 teammate。See you 同工。咁啊，頭先我哋就啱啱參觀咗呢個 Victoria 嘅新工廠啦。咁佢呢個工廠咧，淨係做 cotton tie 嘅啫。咁所有 tie 如果佢係冇 cotton 喺入邊咧，就唔會喺呢個工廠度做。咁換句話講咧，喺呢個工廠咧，而家做緊嘅就係 Corsa Pro 同埋 Corsa Pro Controller， 咁同埋場地車嘅 Pista 啊嗰啲之類嘅 cotton tie 咯。新嘅工廠咧，佢就係 dedicate for cotton tie 啦。咁好多呢個入邊嘅儀器咧，都係專為做呢個 cotton tie 而設嘅。咁就因為呢個機密嘅原因咧，咁就唔方便去影入邊嘅環境俾你哋睇啦。但係真係非常之有趣同埋非常之犀利嘅，即係我可以由一個原材料，即係甚至係去到一個棉嘅線啊 ，cotton 嘅一個 material 咧，係睇佢點樣一織嘅織出嚟做個 casing，cotton casing， 然後再點樣經過所有嘅重重嘅步驟咧，去做出一條我哋而家踩緊嘅呔就係 Corsa Pro 同 Corsa Pro Controller。咁同埋咧，尤其是你會睇到可能佢管呔上邊啊，場地呔上面啊，你會見到佢可能有寫 Victoria 嘅 handmade 嘅。咁啊，真係喺工廠入邊咧，我就睇到咧，佢哋真係全部啲工廠嘅工人咧，係用人手去咁樣整一條呔出嚟嘅，真係100% 人手去製造。點解有時你哋會問點解啲呔會咁貴咧？咁因為佢擺落嘅時間去做一條呔咧，實在都係唔簡單啊，同埋所需嘅人力物力都非常之長嘅。咁佢呢個新嘅工廠除咗係專貨 cotton 呔而設去做呢個工廠咧，咁其實呢個新嘅工廠咧都係為咗對環保出一分力咧去而設嘅。咁呢個工廠嘅上蓋咧就全部都係用一啲 solar panel， 用太陽能去發電啦。然後入邊嘅設施咧係更加符合到呢個環保嘅要求、環保嘅標準嘅。咁目的都係為呢個地球出一分力啦。咁而喺製造呔嘅過程中咧，就會減少翻對環境所產生嘅污染。呢個又補充一下咧，一條呔咧唔計前期準備咧，佢做一條呔啊，要起碼有22度工序先做到一條呔出嚟。咁仲未計佢所需嘅時間啊、嘅人力啦。咁所以成日啲人點解會問，哇一條呔點解會咁貴嘅？咁你就可想而知，其實要做一條呔咧，其實相當之唔容易。佢擺落去嘅研發啊，同埋時間同埋人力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同埋投資喺一條好嘅呔係非常之重要啦。即係好似我之前咁講，因為踩單車咧係唯一係條呔咧係同個地面咧接觸嘅啫。咁亦都係接觸一個非常之長嘅時間，所以點解一條好嘅呔係咁重要咯？咁啊，我哋今日啱啱完成咗 Day 2嘅行程啦，啱啱返到酒店，倒水喺出邊。咁啊，我哋而家就
喺酒店休息一下，跟住咧就會今晚係去食呢個 dinner 嘅。咁啊，應該係一個意大利嘅一個菜嚟嘅。總結下我哋今日 day 2嘅行程啦。咁我哋一早咧就去咗呢個factory 啦。咁啊去咗之後，我哋有一系列嘅 presentation 啊，講解呢個新嘅工廠啦。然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因為嚟緊幾年嘅一個product roadmap 啦，有咩新嘅產品會推出啦。咁當然就係唔少得我哋都會見到一啲樣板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未可以同大家講住，因為仲未公佈啦。咁但係當佢一公佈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介紹俾大家㗎啦。咁當然唔少得就係我哋喺環法睇到嘅呢個冠軍車隊冠軍車手用嘅秘密武器啦。咁到時咧都會好快帶俾大家同大家見面嘅。咁啊，仲有第二個嘢咧，就係我哋去參觀咗佢哋嘅新嘅 factory 啦。咁非常之大開眼界啊，簡直係即係點樣由一個原材料去做到一條呔出嚟。咁啊，成個 process 咧都喺佢 factory 度可以睇到啦。咁啊，我哋啱啱完咗呢個 Victoria 嘅 meeting 啦。咁呢度就係我哋開會嘅地方。咁啊，嗰度有啲白板啊、壁布板就係 for 我哋分組討論啊，每個國家然後同其他國家係一個分唔同嘅小組，跟住去討論一啲題目議題啦，跟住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大家嘅睇法，交流一下一啲心得啊，大家嘅意見啊咁咯。咁呢度就有好多佢哋嘅唔同嘅產品啦。咁你有佢哋嘅mountain bike 啦。mountain bike 佢哋 sponsor 嘅 Santa Cruz Rock Shop 嗰對 Pro Team 啦，跟住mountain bike 佢哋一啲 construction 有啲 technology 啦，仲有呢度就係佢哋嘅 gravel 嘅胎啦。咁你有好多人都中意嘅 Terreno Zero 啦 ，Terreno Dry 啦，然後當然就係唔少得佢哋嘅公路車啦，就係非常之流行而家嘅 Corsa Pro 啦。同埋 Corsa Pro Control 嘅，佢哋嗰句啦 ，Feel what the pros feel 啦。喺隔離咧就係佢哋一系列嘅一啲 merchandise 啊、T-shirt 啊，咁我拍片着嗰件啦 ，Corsa Pro 啦，跟住仲有佢哋啲車衫啊、車衫車褲都有嘅。咁喺呢度咧就會見到係 Airliner。咁其實咩係 Airliner 咧？就係一個喺 tyre 入邊嘅一個 insert 啦。咁佢哋呢個 airliner 一個原意咧，就係當你條呔爆咗啦，然後可能 sealing 啊，所有嘢都補唔到個窿之後咧，咁嗰條呔咪即刻扁嘅。咁好多時如果入邊冇呢啲 air insert 咧，咁條呔一扁，咁你如果你又繼續踩咧，咁就係直接傷害到呢個 link 框啊。咁好多時而家啲 link 框都用 carbon 嘅 link 框啦，咁直接佢哋叫 run flat 啦，即係冇氣喺入邊直接踩咧，咁係會對呢個 link 框咧係個傷害都非常之大，因為嗰個承受嘅壓力嗰個重量都非常之大嘅。咁有呢一個 airliner 嘅 insert 咧，咁佢呢度寫 run flat，咁 in case of puncture， 咁 expansion of foam 咧就 offer 呢個 support。咁有呢個 airliner 喺入邊咧，咁就會保護到佢呢個胎嘅 link 框啦，咁就唔會形成呢個傷害咯。咁佢哋有新嘅 airliner 咧，就係呢個 airliner light， 就專 for XC 而設嘅。咁可以睇到佢係比較腍啲嘅。咁普通 mountain bike 可能去到 downhill 啊嗰啲咧，就係比較硬啲嘅。咁仲有呢度就係 airliner 嘅road 啦。咁可以睇到好多 Paris-Roubaix 啊嗰啲比賽咧，嗰啲選手都有擺呢個，因為 Paris-Roubaix 呢個場嘅比賽嘅路段踩啲石春路咧，咁就好容易會爆胎嘅。咁呢度仲有 gravel 嘅 airliner 啦。咁啊頭先睇咗一系列 Victoria 嘅產品啦，咁嗰啲已經有得賣啦，我哋已經有現貨啦。咁當然就唔少得係最新嘅產品啦。咁呢個就係未公佈嘅 Corsa Pro Speed。咁呢個產品因為未 launch 啦，所以我就唔可以講太多嘢俾大家聽嘅。咁呢個呢，就係大家都好期待嘅，喺環法出現過嘅呢一個產品啦。咁呢個產品我一摸上手呢，同埋一攞起手呢，就已經覺得佢非常之輕，同埋感受到呢就係非常之快。咁可以睇到中間係冇胎紋。咁啊呢個產品應該呢，今年就未帶到俾大家啦，但係
應該就係下年年頭咧就可以帶呢個產品俾大家啦。咁大家就要拭目以待，期待一下。咁到時咧我都會拍片去詳細介紹呢一個產品。呢個產品就係 Jonas Vingegaard 喺環法佢 TT 站咧贏得非常之好嘅成績用嘅嗰一條呔。咁亦都係喺嗰一站之後佢用呢條呔咧去贏得呢個環法嘅總冠軍㗎。咁啊非常之勁嘅一條呔，咁大家要期待一下。今日啱啱完成咗